大家好，我係 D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咧 YOHO Hub 咧，綠在睇一個咧性價比極之高嘅3房套，再加儲物室，再加公套單位。呢個單位咧就係901尺使用面積啦。咁業主咧就啱啱新裝修，完全未住過嘅。究竟裏邊咧個間隔係點樣咧？同埋佢究竟性價比係高唔高咧？事不宜遲，立即去睇睇。好啦，我哋入單位啦。入到單位咧，見到玄關位，業主咧花咗有啲心思嘅，就做咗一個弧形設計，令到咧就個玄關位度咧睇落去更加寬敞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睇個客廳啦。咁客廳嘅位置寬敞嘅，我哋出去個露台睇睇啦。咁啊見到有個平台㗎，咁平台公家啦。咁呢個就極之開揚嘅。咁因為雞地樓咧都唔高，咁望翻個客飯廳啦，見到啲裝修係簡潔嘅。咁去睇睇個收納櫃啦，見到就做咗一排嘅櫃啦，啲層板可以喐嘅，咁啊可以做鞋櫃或者做收納啦。咁有個書字櫃啦，收納係充裕嘅。好啦，我哋去廚房睇睇先。廚房呢就都係 standard 嘅廚房啦，咁啊3爐頭啦，咁啊備餐同埋咧洗嘢嘅地方就完全係寬敞噶啦。咁去到工人房係工人套房嚟嘅，咁就唔使同主人爭廁所啦。咁去到儲物室，呢個儲物室咧就做咗一排櫃喺度嘅，咁啊令到收納嘅空間大大提升嘅。咁睡房咧就可以擺到5尺床，呢個就做咗一個3尺床啦，業主。客廁咧就用咗企缸設計啦，缸廁。咁另一間睡房就一個彈性可以擺床擺櫃啦。咁我哋去翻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佢嘅主人浴室咧就用翻咧就係浴缸設計嘅，同樣都係缸廁啦，最高標準有一排收納嘅櫃啦。咁另外咧就業主咧都花心思，就做咗個5尺床，就3邊落床嘅，咁有一排衣櫃啦，可以做收納。有興趣呢個單位嘅朋友仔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記得 subscribe channel。多謝收看，拜拜。